玩開壺嘅人都知道，梨形壺通常係豬泥小品，個樣係咁或者係咁。今日介紹呢款紫泥版嘅梨形，你又有冇見過？品牌合作嘅劉延平老師為咗一眾老茶骨，用沙咁重嘅紫泥做咗呢款貢梨壺，無論係器型、質感都同傳統梨形好大分別。壺身佢特登保留鴨梨嘅比例，等大家一眼望落去就認得係梨形。值得大讚嘅係壺肚嘅飽滿度，卜到好似一粒波咁。以全手工壺嚟計係好高難度，好多工藝師都因為驚塌驚歪唔敢做㗎。再嚟係用沙咁重嘅紫泥，保留到好似大亨器嘅純樸古典味，冇咗小品壺滴滴色色嘅感覺，望落整體大氣好多。有齊梨形壺該有嘅優雅，又多咗紫泥醇厚嘅透氣性，沖陳年老茶更加好飲。所以幾時都話全手工壺就係呢樣好，工藝師有諗法，肯打破常規，作品更加有靈魂，唔似商品壺咁件件差唔多啊！想學識睇更加多全手工壺，做個資深玩家，記得 follow 我哋啦！